大家好，我哋又嚟檳城揾嘢食啦！呢度唔止係世界文化遺產，仲係公認嘅大馬美食之都。尤其是係 Georgetown 啊，細細嘅一區，竟然有70幾間米芝蓮推薦。今集我哋要食爆 Georgetown 嘅華人美食，睇下呢個美食之都係咪真係名不虛傳啊 ！Let's go！ 米啦，又有鵝煎啦，好食喎，清甜又濃厚嘅嗰個蝦麵湯嘅。群賓都算係檳城嘅老字號茶餐室，呢度最出名嘅係蘿蔔，聽講雲吞麵炒貴刁都唔錯㗎。你睇你咁黑，我諗住好夾咯，不過清清地嘅感覺啊。清新嗰邊，係啦，呢間勁邊你有冇食過啊？好熟啊！呢個蘿蔔999，我嗌咗3樣嘢：蘿蔔、炸蝦餅、豆腐夾蝦。首先係試蘿蔔啦，一食就係呢樣好食，夠唔夠脆啊？唔係脆啊，香同埋嗰個肉質，個咬香，你就知道食到真嘅蘿蔔。呢個醬。打種醬啦，甜辣嘅醬，再試埋個辣醬先，更加辣啲啩。啊，因為甜辣醬，蝦餅，又脆又有蝦，又有咬感。呢個嘅蘿蔔組合就可以名不虛傳。誒，尋下先。連個普通嘅豆腐我都覺得好食。咁即係普通咯。睇到淡淡嘅豆腐清香味，外脆內篤。咁你最中意邊款啊？其實我覺得各有所長，每人都係嗌啲嚟食下。麵。試下佢湯。清甜新鮮嘅蝦湯味。好食喎！一飲落去啊，你就有一種好清甜又濃厚嘅嗰個蝦麵湯嘅。你有幾粒呢個蝦仔啊？真係好有個鮮蝦味嘅。呢碗蝦麵好食，你係仲有個豬肉碎，幾多錢啊6溝細嘅。好多 review 咧又話呢度好多嘢落放，我哋而家 weekday 11點半嚟 ，OK 啊，大把位坐，唔使趕，翻去熱啲啦。小鳳來茶室都係90幾年嘅老店啦。小鳳來，我哋翻嚟啦！聽講呢度嘅鎮店之寶豬腸粉同埋叉居格，50、60年代已經開始營業咗㗎啦。3蚊大嘅，落嘅咖啡冇十分濃，又冇十分甜，但係有一個簡單嘅落嘅咖啡，唔錯啊！呢個大嘅豬腸粉4溝4，應該2條粉嘛。呢個係蝦醬豬腸粉。上一趟嚟便拎最記得嘅就係小鳳來，記得係嘅豬腸粉。豬腸粉魚啊！呢個豬腸粉嘅精髓應該就係呢個蝦醬，好濃厚嘅蝦醬。Either you love it or you hate it。特別係我中意嘅一種醬，你仲有侵過呢個蝦醬，少少嘅甜嘅甜醬，有隻辣椒醬，你侵一侵，人會就齋食蝦醬咁流。
加上個豬腸粉都唔錯。其實呢個豬腸粉佢係冇啲洋料啊咁咯，就簡簡單單呢個。佢就係靠個醬同埋豬腸粉，就係咁樣嘅啫。係咯，佢又可以守天下。即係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又唔好食，冇嘢好講啦。哦，佢真係好好生意啊！佢都做唔停手啊！坐喺呢間鋪嘅唔係好多人嘅，嗌嗰個豬腸粉同埋個叉龜格啊，好多人打包啊，所以你喺度食你等好多下。仲有個叉龜格咧，weekend 先有開，好似 weekend 拜一拜二先有開。炒龜格5蚊，哇！你睇佢有大小唔同 size 啊，好似有大片成嚿龜咁嘅樣啊！其實咧，我之前嚟邊咧，我都好記得小鳳來嘅炒龜格，我食到好好食啊！今次睇下佢仲好唔好食先。佢唔錯啊，但係呢個印象中嘅嗰種味道咗啊！因為你睇佢嘅龜格炒到白白嘅，邊度煎到香啲。我記得上次每一片都煎到好香嘅，但係感覺上好似有好多冇煎到夠咁咯。不過佢嘅蘿蔔糕本身咧係好食，軟硬程度係啱啱好嘅，唔知係咪佢太多人啦，所以咧佢炒到咁上，跟住佢。佢嘅特色咧就係龜格好滑，又切得大片，然後呢個龜格有啲辣，比較辣啲。因為嗰個龜格好大嚿，調味好似生啲，所以你食到好多飯嘅味，食到嗰龜格味，佢炒出嚟啲味好似滲入到係一個感覺，而且主要嘅味係咯，所以冇咗當年嗰種我一食就好中意嗰種感覺。7條爐巴室喺70年代已經存在咗㗎啦。呢度嘅美食真係多到一日入邊都食唔晒啊！有炒貴刁啦、白腎鍋、炒砂鍋、福建麵同埋鳥呢龜。鴨肉炒貴刁7蚊細嘅，佢有好多鴨肉絲擺住喺度成個檔口，兩粒魚丸。你養嗰嘢你睇透啊嘛？係咯，我見啲 review 講啊，成日好多人排隊喎。頭先係冇人喎。有好多人喺度食，呢度咧又興啊，全部係自己攞噶。好飲落去個湯，好夠味啊！佢仲有啲炸蒜頭，更加香。你貴刁都係瘦瘦，好食啊！我幾中意佢嘅湯，試下鴨肉。其實鴨肉咧，就係燒鴨咧就最好食。係喎，成鴨肉啊，啲雞絲啲咁樣，你都會失望啊。係啊，佢啲烚咗嘅係咪就比較乾，比較淡味啲咯。即係鴨肉都係攞嚟燒嘅出嚟，和味。但係咧，佢嘅鴨肉湯啊，加上嚟咧好食啊！食貴刁湯唔係咩料嘅關係咯，係個湯第一好唔好飲，第二個粉好唔好食，第三先係個料。佢魚好有魚味啊！佢新鮮鹹，香鹹多少少嘅魚，係啊，最緊要湯好入。叉龜條，我哋都有食呢度嘅赤腳炒貴刁，遲啲我哋會喺檳城炒貴刁爭霸戰中介紹。鳥呢龜都係一樣，請留意我哋嘅檳城鳥呢龜特輯啦。再份嘢啊，再份嘢嚟睇片啊！嘉味餐室營業咗20幾年㗎啦，出名嘅係魚頭米粉同埋蟹粥，地點就喺周聖橋隔離，行完就可以過嚟食㗎啦，好方便。唔錯喺佢嗰邊，呢個全部奶味，都幾香啊！就係石斑魚片，佢唔係正式嗰種粥啊，不過係比較飯嘅粥水，我哋另加魚，幾香啊，好清香啊！
仲食到佢一粒粒飯，所以咧佢係將個飯擠落去個湯嗰度。OK， 湯飯。你可以揀飯或者揀麵。我覺得佢嘅湯幾好飲下，佢魚 OK 啊，我覺得好似稍微熟咗少少啊，但係原質都係 OK。因為食翻龍躉冇咗。魚丸感覺上咧係真係嗰個魚整出嚟，佢唔係嗰種咧講一樣嗰種嚟嘅，係比較近魚肉咁樣嘅 texture。所以呢種嘢咧係一種warm comfort food 咁樣。好暖胃。不過用佢嘅湯係幾清甜嘅。椰哥。有一啲黑脆，有啲冇乜脆。其實我食咗幾擺椰果都係咁嘅樣，你好似唔會好脆，本身嘅肉腍啲啊。所以佢哋係一個不過不失嘅椰果。係甜嘅，你係 ice kacang。ice kacang 咧，好似好耐冇食 ice kacang。度咧就有位錯啦。Penang Road Famous Center 嘅分行，係啲盛事橋景點嘅入口。第二天是最啱係做咩咧？整冰。咪有吉爭啦，有呢個好似 jelly 型嘅嘢啦，有雪糕啊，有包粟啊，但係冇正堆㗎嚇，大家記住啊 ，Ice kacang 係冇正堆㗎。你食 Ice kacang啊？你中唔中意佢有一種 syrup 啊？係沙士味嘅 syrup。係啊。cheap syrup 水啊，真係啊，真係好有效喎。你食咗就會好爽啊！你中唔中意沙士味啊？咁你話係個童年回憶啊，定係嗰個味道真係好正咧？我覺得嗰個沙士味突出啲啦，因為另外一個就係甜甜嘅品東就係相比啲咁嘅事咯，都冇咁突出咯，沙士味突出啲，唔會太甜，又好食。到我食嘢啊！咪繼續影啊！如果你行啲盛事橋啊，曬過龍啊嘛，記得你呢度啊，食翻碗 ice kacang 或者絕對 ice kacang 有 ice cream 嘅唔扣，冇 ice cream 四扣半。有個葵仔見到人哋嘅阿姨邊，就想翻嚟翻桌。行到熱熱，走嚟又飲一杯冰，跟住再行多條路，又熱啊，又再嚟飲一杯冰。阿姨冰比起 ice kacang 咧，係有多一份清涼。不過唔知點解佢雪肉得咁快嘅呢個？因為水多嘛。好甜下，佢粒。仲有龍眼。佢除咗甜之外，佢仲有一陣好似笨登味咁嘅清香咧，定係咩？冇笨登。原來嗰個阿月冰啊，佢有唔同嘅 part 嘅。我之前畢到一 part 咧係甜啲嘅，跟住之後咧我畢另外一 part 係食嗰陣時咪，佢真係有少少好似你講嘅，唔知笨丹啦定係香茅咁。係咯，有一種好清香又好似涼茶定係笨丹咁嘅味。路品係一間米芝蓮入選餐廳，而呢度最出名嘅呢就係手工淨魚丸。奇怪嘅就係呢間餐廳嘅名氣唔係好大。路品嗰邊，佢真係唔甜嘅嗰啲嘢，佢冇甜之餘，佢又冇話好夾，但係你又唔可以講佢清。做咩搞到飲杯咖啡都咁複雜嘅？好複雜。我諗住好快就可以放工咯，點知人飲咖啡都要講咁多嘢。你偏向老嗰咖啡啊？少少苦，但係就唔掂鹹晒。呢碗湯我發現咗一樣好神奇嘅嘢，豬油渣，就係一碗加咗豬油渣提升個味嘅湯。
真係食到豬油渣嘅原味。其實個湯嘅味幾特別，會少少偏向煲湯嘅味。米芝蓮魚，米芝蓮魚係扁嘅，絕對有魚味。呢係彈口，但係唔係彈口都好誇張嗰種，因為我覺得啱啱好啦。有時睇個彈口嗰啲好似唔似魚。嗯，味道、口感、魚味都 OK 啊，即係一個好食嘅魚。的確有少少台灣嘅風格，然後一睇咁嘅造型，應該係一碟簡單又好食嘅麵。風油味，個麵係氣 V 嗰種，好有嚼勁嗰種，需要用好多時間咬佢下。得，冇得好食喎，真係喎！有冇人同你講啊？諗住係午餐肉啊？定係真係午餐肉嘅？冇得嚟。都得㗎，嗯，好似午餐肉嘅都冇得啊，好神奇啊！蛋諗住搣麵喎，點會唔好食啊？篤篤港式竹升麵都係米芝蓮指南嘅推薦。竹升麵同一般嘅大馬雲吞麵有咩唔同呢？竹升麵主要係蛋香彈牙，清淡為主。有叉燒，有雲吞，有菜，八溝九，細嘅。呢個係佢嘅食地出篤篤麵，篤篤。香港竹升麵，你知點解叫篤篤麵喎？點解啊？竹升麵嗰個棍啊，篤篤篤篤咁嘅聲，咪所以佢叫篤篤麵啊？係啊，唔係食咗會篤篤咁樣啊？睇行其睇得多係咪？我其實嘅油咧係唔係十分之黑嗰種油嚟？的確係好爽口嘅麵，你每咬一啖，你都 feel 到你牙俾你彈咗出嚟。真係喎，有一種咁嘅感覺。個油嘅味都夠啊！哦，的確同我哋平時食開嘅雲吞麵，有咩好唔好食嘅？十分彈口，彈到個口有啲，係咪啊？燒？應該係辣一辣地嘅啦，好香下喎，即係好似下米味。你睇你後邊一個竹粒嚟啊！好辣啊！辣椒油嗰種辣。呢嚿叉燒幾肥下，都好彈口。叉燒係唔同啦，但係我覺得係叉燒好食。OK 啊！個雲吞好似幾大粒下喎。係咯，多肉，夠味，好食。有冇蝦㗎？一口，但係一食落去啊，有一層沙沙嘅口感，好食嘅雲吞麵，都係一碗唔錯嘅雲吞麵嘅，可以嚟試下。有冇食咗篤篤咁樣啊？Penang Road 慈名潮州正堆，1936年已經開始營業咗㗎啦。Hi bro, 正都 makan sini ya. 啊， GI ha. 只 One having here. 雖然分行已經遍佈全國，但係總行嘅位置非常中心，喺附近嘅我哋一定要過嚟朝聖啦。好飲嘅正都，平時都係要食翻碗嘅。錯啊，唔會太甜，正都得有口感，好食。紅豆都唔錯，有幾多紅豆啊？幾多錢啊？4溝7一碗。聽下個 size 幾大碗，兩個人用。係咯，以前可以攞入嚟食嘅。
佢差咗嚟唔講你咩？而家打好關係咯。而家周圍都有得食㗎啦，卷拎串乜嘢都。青屋蝦麵都係30年老字號啦，有得到米芝蓮指南嘅推薦。呢度就錯嘅，佢又同我哋講去前邊點餐先喎。出名嘅呢就係福建蝦麵同埋撈麵，仲有豐富嘅配料選擇。同我都俾錢咗，跟住先去隔離坐低食。呢個叫藤巴，7溝半細嘅，有幾粒蝦仔同埋半粒蛋。佢個蛋咧好似鹵蛋嚟嘅，可以加好多料嘅，唔好加。我哋之前去嗰度就加咗一大堆嘅，跟住問我要唔要呢個，要唔要嗰個，咪加喺度加咗10幾溝咯。加到半瀉咗啊！幾清香，冇嗰種空嘅感覺，都有甜味，但係唔夠鮮味，爭咁啲蝦味。反而嗰日食嗰陣咪自己食落去啊，你有嗰種蝦味嘅感覺。呢個咧佢又但係少咗啲。其實佢好食嘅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嗰個湯好似爭咗少少嘢啦。我係覺得佢濃厚啲啦，係真好食嘅。湯嘅味道其實唔錯嘅，不過係冇十分之濃烈。所以呢個都算係一碗好食嘅蝦麵啦，不過係味道冇好強嘅。888福建麵係30年老字號，又係米芝蓮指南推薦啊！如今喺檳城已經有好多分行。今日我哋嚟到嘅係3條路嘅888。有蝦麵、米粉麵7蚊，燒肉加3溝。不過辣味多過蝦湯味啦，OK 啦，我覺得。我嘅 expect 係蝦味、蝦湯再濃啲啦。咁 compare to 嗰個青屋嘅咧，我會 categorize 佢為一碗中上嘅蝦麵啦，同青屋差唔多啦，我覺得。3條路嘅，絕對睇佢都係晶瑩剔透嘅肥條嚟喎。絕對 OK，紅豆好食，個湯淡一啲。我煎細嘅11蚊，即係佢有煎到幾香下，佢嗰個蛋。我覺得爭啲，你冇嗰種好新鮮嗰種爆汁嗰種。總括嚟講，佢係一個普通嘅正汁。呢度食嘢咧，你又可以一次過嗌晒唔同款噶啦，你有chân多啦，又有福建麵啦，又有鵝煎啦。環境又幾盞鬼啊！呢個3條路美食街夜市真係有好多美食檔口啊！我哋見到坐喺呢度嘅食客係可以點隔離檔口啲嘢食㗎噃。下一集我哋再分享更多 George Town 嘅其他美食，後會有期。然後一睇咁嘅造型，應該係一碟簡單又好食嘅麵，先入為主啊！係啦，之前咧就對佢係啊，呢啲要嘅嗰個視覺感官啊，喺食物度都好重要嗰個嘅。 expectation 啊，一 set 錯咗，唔知就咁識錯咗，即係話係視覺同味覺不一致咯，唔係我錯嚇。